กินครับ真係 call 鬧嘢話，光天化日居然咁喺我面前做埋啲違背少女意願嘅事，真係 call 鬧嘢都係 call 鬧嘢啊！如果你哋識做嘅話，即刻同我扯，我去既往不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唔係啊點啊？呢個蛋散邊個嚟㗎？撳你嘅掣啊！咁中意多管閒事嘅，嗱，我唔怕同你哋講，我生平自憎呢啲人㗎啦，社會嘅敗類，短褲親像舊衫，嗱你死啊你死！睇咩啊？嚼佢啦！快啲走！咁佢咧？邊個？哦，佢頂得住，走。冇乜嘢係嘛？男人有狗冇咁小氣啦，我啱先就識得得意先咁啫，頂一個好過頂兩個啦，係咪先？不過啱呢個女仔玩得好型喎。係咩？嗱，微信呢個就加咗啦。不如咁樣，今晚你就訂個卡座，我 call 出嚟，叫佢帶埋佢啲姊妹出嚟，得唔得兄弟？好，咁喎，夠真。喂，華生先好喎。講真㗎。